大家好啊！今日去咗海上世界，首先我哋會去一個商場食個晏晝先，跟住再去海上世界必到嘅景點之一明華輪入邊參觀。入到去好似鐵達尼號咁啊！我哋仲落埋華強北買部 pad 同埋一部卡拉 OK 添。想睇我哋開箱，不如一齊睇落去啦！今日去咗海上世界，好，而家上地鐵先。我哋喺 A 出口啊，去海上世界廣場出。A 就有呢個明華輪啦、女媧濱海公園啦、海上世界廣場。出嚟就係呢度啦。今次帶住啲老友記嚟，所以我哋慢慢行，慢慢睇啦。渡輪喺嗰度，明華輪。跟住我哋而家去呢邊食嘢，揾下有咩食先。呢邊有點都得。跟住未揾到有咩食，睇下先。入咗呢個商場叫做海上世界 Sea World， 3樓同4樓好多嘢食嘅。睇先有冇美食。4樓都有嘅。3樓、4樓，椰子啊，點都得啊，火鍋啊，食麵啊，小菜啊，餐飲就係呢啲咯。小菜園食咩啊？小菜咧，淮山啊，你阿媽啱母親的味道啊！邊度寫母親的味道？咁啊，食呢個啦，母親味道。我們這邊有辣有不辣的，現場現做的菜。有辣不辣？好，睇下先。鱸魚都係45蚊，唔貴嘅呢間 ，OK。呢間食順德嘢，呢間好似好正，有金獎撈雞喎，清輝園啊，有呢啲食。桑拿雞，不如試呢間，好似 OK 嘅。魚夾唔係呢個係咩？芋頭，臘味芋頭。呢個呢？魚豬肚啊，羊肉煲。後邊呢？蒸魚。好，睇下佢哋決定食咩先。我哋最後揀呢間清輝小丸食順德嘢嘅，睇中呢隻撈雞。好，入去先。我哋今日叫咗個4人餐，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嘅，咁就368蚊。因為我哋有6個人，有2位係老人家，所以佢哋食量都唔會好多，咁我哋就嗌個4人餐啦。呢隻撈雞，幫你打個追個尾快過嚟。好。雞口啊？有冇雞口？冇有啊？咁全部攞去啊？有冇戒口？即係有咩唔食？我哋自己戒口咯。有啲人有啲嘢唔食嘅，咁啊花生我唔食咯，不過我自己撩開啫。花生。呢個蒜香排骨，
呢個打卡送嘅雙皮奶、高級豆腐，包汁豆腐，問你嘛？問你阿爸咁老豆食呢仲有4碗白飯。講嘛？呢個係呢個係炸脆炸脆奶，同埋呢個呢？呢個係墨魚餅，墨魚餅。餅仔啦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蘑骨魚片，生魚哦，蘑骨骨魚片、嗯。炒菜心呢個。呢個蓮藕煲啊，好正。有咩啊？有嚿骨，有嚿骨蓮藕，咁大影啊！有啲芫茜啊。好啊，豆腐。好正。嗱，嚟齊啦。好新鮮。呢個湯幾好，呢個都冇乜酸仲唔夠啦。龍井包。呢個都好食。嗯。你平時唔食嗰啲魚，你中唔菜就有啲。我嚟。啊嗱，呢啲魚唔怕㗎。呢個未食，未咩啊？未熟。呢個未食啊。鹹酸菜。係啊平時啲酸菜魚一鍋咁樣啊。呢個唔知好唔好食， OK 啊，個雞好唔好食？好食。豆腐好滑。未食。咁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去我哋今日嘅目的地明華輪進發啦。明華輪係一艘法國製造嘅退役豪華郵輪。1983年，佢已經喺海上世界成為咗呢度嘅地標㗎喇。經過長期嘅改造之後呢，佢喺2025年10月就正式免費開放俾公眾。不如我哋一齊入去參觀下啦！哇，原來入邊咁靚嘅，之前未嚟過啊！嚟嗰陣時係維修嘅，開放咗之後都未嚟過，都係啲商店買嘢咯。有2層嘅。呢度2樓啊，呢度全部都係餐廳多，不過入邊幾靚，係啊，不過真係幾靚嘅。而家我哋行出去出邊睇下先。哦，咁樣。呢個郵輪出邊啦，可以再上嘅。呢度係餐飲啦，都係。都差唔多頂嘅，最高嗰層就係嗰度啦。不過嗰度都係俾間餐廳攞咗㗎啦啲位，所以都係去唔到，上唔到去。最頂都係呢一層。如果你呢度影下相都好嘅，行下咯當。如果嚟海上世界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夜晚先至走，因為夜晚呢個 show 都好精彩。呢個音樂噴泉係逢星期二至日7點半開始，如果大家過嚟就留意一下啦。而明華號附近都有好多茶飲店，咁行到攰攰地，坐低休息下都唔錯㗎。嗱，呢邊就有陳盤盤啊，跟住有間食西餐嘅，好多嘢食嘅呢度，所以嚟呢度就唔使驚肚餓啦。去完海上世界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咗華強北買我哋嘅玩具啦。
不過喺開箱之前，睇埋我哋喺華強北食咗啲乜嘢先啦。我哋晚餐去咗呢間食雲南菜嘅，呢個係茂業啊，去咗華強北個茂業啊。咁我哋都係嗌咗個3子4人餐，另外再加啲小食啊、米飯啊咁樣咯。首先嚟咗呢隻氣鍋雞，我就覺得麻麻啦，因為佢啲雞肉好柴啊。呢碟叫做黑三剁，係用大頭菜、肉碎同埋青紅椒，係雲南一種家常菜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偏油膩。如果送一碗白飯就會 OK 啲。呢個就係大理冰川茄子肉碎煲，睇個樣就知油膩啦。呢個係蒜香火腿爆漿豆腐，不過呢碟比較辣，屋企人唔係咁啱食。呢碟叫做中松花蛋，顧名思義即係中爛啲皮蛋。好似仲有咩？睇下呢個辣唔辣先啊嘛？有冇辣嘅？辣。呢個係雲南過橋米線，係我哋另外加嘅，套餐入邊唔包。不過佢啲米線實在太少啦。不過呢間我諗我哋都係試一次就夠啦。最後我哋喺華強北就買咗呢個 Lenovo 嘅12.1寸 Pad， 同埋呢部便攜式卡拉 OK。我就喺華強北買咗呢部 Lenovo 嘅 Pad 啦。呢部係12.1寸2025年版本嚟嘅，咁佢就8GB RAM 加128GB 容量，咁你就可以再買張 SD 卡1個 TB 插落去儲存嘢啦。咁佢流暢度都好快嘅，咁開一個畀大家睇下，好快嘅嗱，咁佢已經開到啦。咁出返去啦，咁開下 YouTube 都好快㗎。咁另外呢，佢都會幫你裝好多 Apps， 你同佢講就得㗎啦。咁可以睇現場直播嘅電視都得嘅。華強北好多檔都賣緊嘅，咁價錢都1280蚊到啦。咁又可以同佢講價嘅，即係佢嘅公價。我哋行過咁多間都係1280蚊，咁你可以同佢傾平多幾十蚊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喺華強北買嘅便攜 K 王，係創維嘅，型號係 K50啊。而家開嚟睇下先，就包條充電線嘅，呢個就嗰啲孭出街嘅肩帶啦，跟住一個說明書。冇乜用嘅說明書。呢個保養卡都唔知有冇用嘅，應該都係流流地嘅。咦，有個印嘅，但係因為有個合格證。好，睇下佢個真身先。咁樣嘅，買嗰陣時佢幫我哋激活咗啦。買嗰日已經當係開始計佢嗰個卡拉 OK 嗰個1年啊嘛，免費1年啊嘛。而家開個機嚟睇下先，Power 咁實啊！開咗機之後就係呢個畫面啦。入咗呢個畫面之後呢，就要喺
呢個設定嗰度 set 定啲嘢嘅，要 set WiFi 啦，要喺呢個無線網絡嗰度 set 翻自己嘅 WiFi 啦。咁佢就會自己偵測㗎啦。嗱，佢就有大陸男歌星啦、港台男歌星啦、大陸女歌星啦、港台女歌星啦。咁我而家就揀港台女歌星，揀陳慧嫻啦。咁就陳慧嫻嘅咩歌好呢？揀一首嚟試下先，唱咩好呢？千千闕歌，好啦，千千闕歌啦。咁佢就兩支咪擺翻低呢度咧，就叉電㗎啦。同埋佢後邊咧就有啲呢度叉電位，呢度咧就係接駁翻個headphone 嘅，呢個可以外置多一個咪，不過係線嗰啲啦。跟住 USB 就可以插啲手指落去播歌當喇叭用嘅。呢個 HDMI 線咧就係駁落電視嘅，不過我哋就未買嗰條線，所以就做唔到啦。呢個咧就可以駁到另外一個喇叭，就係咁啦。呢兩樣產品我都十分之滿意啊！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